點解我哋打風仲要坐啫？喂，30俾翻個位我啊！呢單最細嘅行呢度啊！你唔好仗住你4年級就想玩我哋開始。我中意坐呢度，咁啊坐阿汪仔嘅位。OK，咁你係要汪仔㗎。OK，可以開始 intro。得嚟得，3、2、1 go。喂，你做咩睇咗我想坐嘅位啊 Hello，大家好。咩啊？你唔講故事咩？我哋而家開始拍片啊。係啊，我哋而家。Hello，我係多 stand up video，好英文，即係 English。我哋今日會騎單車由陽光碼頭騎到去第1區嘅其中一個地方，跟住再騎去第7區嘅其中一個地方，跟住再翻嚟陽光碼頭。然後而家由於我哋嘅華家沙已經逐漸遠離呢位叫呢個叫陽光群島嘅100公里範圍，所以而家騎單車係最爽嘅。係。事不宜遲，我哋而家開始啦 ，Go！ 好啦，我哋第1區去邊度好咧？唔知咧。去長島碼頭啦，我哋。我哋不如去第1區、第4區、第7區嘅碼頭咯。我哋去長島碼頭，第1區嘅長島碼頭開始。轉個左彎先。我哋各位，我哋繼續行隧道，因為而家仲係8號風球。Yes sir。係呢度。Wait me 啊，喂 ，waiting me 啊，大家，guys，等我。唔係啊，隧道水浸啊，你做咩行呢度啫？都冇水浸。行喎。冇水浸啊！好啦，我哋而家騎單車啦，我哋覺得我哋喺隧道騎單車非常之爽。Yes。我係堂仔，我要行奇怪嘅路，雖然隧道應該唔會有人行。有人行，佢哋真係傻嘅。係咯，行更長嘅隧道。係咯。8號添。咁我哋而家做咩咧？開車。然後我哋可能會，你睇下我哋最後結局，可能我哋會突然間去咗海怡島。你今日嘅終點定喺海怡島咧？我哋終點海怡島啦。一定要睇到最後，見到我哋點樣行到去海怡島。其實我諗各位觀眾應該都有睇過其他 YouTuber 嘅片，點樣入海怡島，但係今次我哋用嘅係單車，可以直接穿入去。耶！我而家揸得超快。各位如果你係我冇錢。叮，下一站有落。冇站有落。好舒服啊！我差唔多揸單仲爽過揸巴士添。確實。你陣間唔好反車啊！我哋反車就 end video。係冇錯，一反車就結束，唔好啦。係咯，唔通1分鐘咩？不過我諗我應該唔會反車。我哋安全駕駛。如果華家沙突然間回馬槍，同埋我哋要遵守交通規則，唔可以衝紅燈。Yes sir。單車可以行人路㗎。單車行人路想撞死人，但冇人，所以我哋可以行人路。因為8號風球冇人出嚟，我哋呢幾個神經病先會出嚟嘅啫。Very not normal。喂，唔好喺度 Michael Jackson 側佢一邊啦。我係 Michael Jackson 啦。個隧道咁長仲未完嘅？哦，前面轉彎，各位同志，前面要轉彎啦，小心啲啊！唔好反車。
絕對唔會反車嘅，你放心。但你一出隧道就會有11號句11等號我一陣，非常。各位等我一陣，各位等我一陣，喂，等你一出埋我啊，汪仔。你一出隧道個壓力會有好大風，所以你可能我哋嚟到第一區有2個碼頭要完成，第一就係貨櫃島碼頭。第二長島首先我哋先轉左先，我哋轉咗去貨櫃島碼頭。誒，轉左定轉右啊？轉咗啊！等陣我睇睇先。轉右。阿先生，唔好喺度飛車。哇！撞車啊！我唔中意 Y370個出下。好，我哋到達咗我哋行程嘅第一個碼頭貨櫃島碼頭。石荔灣西，我先唔要用單車做巴士啊！啱啱已經試過啦，有筆。嗱，轉個靚巴先㗎，你放心。好，我哋停喺呢個25嘅，算啦，我哋停喺呢個141B 嘅位啦。第一個貨櫃島巴士總站碼頭抵達。好，我哋完成咗一個碼頭，我哋記錄行程去下一個碼頭啦。你哋有食。請問第4區有幾多個碼頭啊？唔知喎，但係我哋而家轉咗。1號區嘅任務1你已經完成，恭喜你。係第一區啊？咩啊？仲有一個碼頭啊！我哋而家去埋剩低一個碼頭。第一個任務啊！有人喺呢度啊！呢個唔知道衝去邊嘅。我先帶你第一個任務完成，請你前往下一個任務。我哋啱啱好似而家停紅綠燈喎。咁我哋停一陣唔係喎，先啦。啱啱嗰個唔係紅綠燈嚟嗰個，啱啱嗰個淨係轉彎係紅綠燈，我哋繼續直行啦，好似係。Wait me。OK， descend。有個隧道口。好，我哋會喺前面轉右，我哋又會等一等紅綠燈。好啦，我哋停喺度等一等紅綠燈先。都冇紅綠燈。有，停個靚車先。阿超過咗線唔緊要，褪個靚車。走啦，綠燈啦，走啦。有定咗直。有隻有個神經病10號。題外問題，你哋中唔中意？題外問題，你哋中唔中意玩廣告彩？唔中意。我哋只係玩。中意玩廣告彩嘅時候，我哋最中意玩 Roblox。咁如果冇咗 Roblox 咧，又冇咗 Minecraft 咧？玩 Fortnite。等等我。如果手機冇咗咧？玩電腦。電腦所有電子產品都冇晒。咁就玩電視。我話電子產品喎，電視都係電子產品。咁我哋就落棋。咁我哋玩棋咯。係咯，玩鬥獸子咯。咁視藝咧？視藝。你最中意嘅視藝工具係咩？冇嘢中意。咁請問你係中唔中意譯中文？唔中意。唔中意。我都唔中意。下一站長島碼頭。我唔知點解，我唔知道點解騎單車會咁鬼搖啦。因為有石頭。架車先冇有石頭早就吉穿咗啦個胎。嗰嚿紫色嘢係乜水？邊度啊？浮喺空中嘅紫色嘢。我不如用個 iPad 嚟打電話啦。唔好咧。唔好住咯。落去啊，係咪啊？唔係？長島碼，佢話長島碼頭咁樣。係啊，下一站長島碼頭。好。不過我係堂仔，我要霸快線。我係堂仔，我要霸好快嘅快線。有幾快？
啊，嗰位卑利先生 ban 咗我。邊個狐狸先生？咪就係咯，卑利先生，狐狸先生，唔好講呢啲先。我哋先生揸單車，可能我哋會有題外活動。到如果你係可能我哋會有題外活動，所以喺度影片嘅最後，唔知道會唔會有題外活動？單車都係車，對，其他車都讓我。去係咪？好似唔係。有啲遠，轉個靚彎先。鬆咁呢開有個會唔會快過正常嘅140啊？唔會，因為我哋去咗貨櫃度，所以唔會。快過本身嘅140，因為我哋而家行緊140嘅位，唔係，而家我哋就唔係啦。叮叮叮叮，好快速㗎呢個。叮。下一站長島 ，the next stop is 好落呢度落呢度落，呢度啦 ，OK。收機話啵啵啵啵啵啵，好舒服啊！真係紫色啊！掟個靚彎先。嗌個荔灣西亞我哋。喂，停住啦！我10年老司機絕對唔會反車嘅。真啊！啊！而家衝咗紅燈添，等我翻嚟停車啦。黃綠燈，你話木燈？ Panda 燈，因為我哋太唔習慣，而家衝咗紅燈。哇！哇！我嘅綠燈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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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又翻到唔好嚟，變黃燈啊！你變黃燈，特使啊！哦，好彩啱啱先變黃燈啫，停一停個巴士站，雖然冇意義。唔停。就係拜拜140嘅位，拜拜。長島燈碼頭，喎，我哋唔好逆線。我寧願就揸緊140經呢條路啦。我唔逆線喂喂咪， ，OK。等等先，我要做啲嘢。哦I wait， ，OK，掟靚彎先。我又帶個練啱西，爭啲反車，爭啲反冇事。好啦，到達長島碼頭，停 S1 坑位，我哋停喺 S1 坑位啦。我逆咗線添，哇！爭啲反車，坐觀光巴士嘅乘客上車啦！誒，冇人喎。有人。好，我哋而家抵達長島碼頭。咁我哋呢第2個碼頭完成，而家我哋就去咩碼頭啊？Andy。我哋去東門碼頭第7區。 OK。好，你哋第1區所有任務完成。我哋而家規劃行程去第7區。我諗下先啊。哦，我知啦，我哋行啦。 Let's go。唔係紫紅咩？紫紅紫藍。千祈唔好反車。反車，我影片就 GG 噶啦。wait 咩啊？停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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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迴旋處停車，同正常交通一樣。wait me。 OK，我撞咗車，好彩冇反車。如果反就 BB。如果反車就拜拜。OK，停完啦，開車啦我。唉，唔好撞車啊！就要撞。呢個你用晒個條歌。係。哇！唔係主席人識咩？爭啲停啦。你搞咩啊？你點上翻嚟啊？我知。Oh my god！ 哎呦！哇！開工要，開工要，笑死你！ OK，
OK，我哋唔計呢個反車。係冇錯，呢個純粹係意外事件。係因為如果你上唔到去嘅話，如果你唔反車嘅話，好啦，我哋繼續行程。嘟嘟嘟嘟啊，唔記得咗添，第一區仲有個碼頭，國際碼頭。係喎。我兜埋入去先，停個紅燈先。喂，衝紅燈！黃燈、綠燈咋？仲有個國際碼頭添，唔記得咗佢。係啊，等陣唔記得埋東門碼頭。好，再停多個紅燈，跟住就可以直駛入去國際碼頭。跟住喺國際碼頭到咗第3個碼頭之後，就繼續飛車，去到唔係喎，你哋搞錯咗啦喎。咩啊？東門唔係第7區有2個碼頭㗎。係咯，我哋咪而家去第2個咯，國際碼頭。我哋而家要去啱啱唔記得咗，第1區仲有一個碼頭。咩碼頭？好走，定靚灣先。唔好嚟灣。我原本要上高速㗎，但係因為仲有國際碼頭，仲有國際碼頭，所以就冇上去。所以我哋要兜個圈先。去翻嗰度要 U turn。等埋我哋一陣間會翻去長島碼頭 U turn。呢度就係啦。而家我哋翻到去呢度國際碼頭。我哋而家到咗第3個碼頭，國際碼頭。第1區第3個任務完成，你第1區嘅任務全部完成晒啦，恭喜你！好啦，我哋而家可以前往第7區啦。但係我諗第7區距離我哋有8公里，差唔多咁長。咁我哋去第4區睇下有咩。咁我哋去第3區嗰度先啦。冇第3區，定第4區？第4區我哋最尾先去，第4區我哋最尾先去。我哋而家過咗去第7區啦。OK。我哋逆線定係遵守交通？我哋 U turn。喂，爭啲衝紅燈。我哋遵守交通定係逆線？我哋行馬路。我哋去翻長島碼頭嗰度 U turn 啦。記住行馬路，唔好衝紅燈。喂，你搞咩？行馬路啊嘛。係喎，唔記得咗添。你可以行馬路噶嘛？係咯，但係太窄啦。呢度過唔過到啊？過到嘅。Oh my god！ 過到嘅應該。要等個紅燈先。冇錯。跟住掟翻入去。慢慢扭，慢慢扭。OK，我扭咗入嚟啦。鈴鈴鈴鈴，等紅綠燈中。OK。喂，哦係喎。好，我哋而家上翻高速公路。行咗嗰8公里先。我上次揸 PH 嘅時候計過嘅，呢個距離嗰度有10公里咁長。哇！等我啊！行1個鐘都未行完啊！Let's go！ 4區嘅碼頭先。你而家到達北島嗰邊。我哋去第4區碼頭先啦。好，我哋去北灘。陽光碼頭已經攞咗啦，而家去北灘。個灘有碼頭嘅咩？北灘咪就係碼頭咯。哦。喂 shit！ LOL。我哋啱啱係咪衝？第4區嘅
你哋第四區有一個第四區第一個任務已經完成。綠燈走得。前往北灘中。 Yes。紅晒未？紅燈紅燈，我靚車，紅你衝燈咗紅燈，仲要撞死行人。黃色黃燈啊！哇！對面咁多學生哥，唔係應該唔係學生哥，唔知有乜人喺度等車。紅綠燈驚，好似放工仔啊！應該係嘅呢個時間。漂浮先，你識有睇二咯？你個漂浮啊，大佬！呼呼，漂浮時間，等候綠燈。鈴鈴鈴鈴鈴鈴就得。我聽個單車聲覺得佢要散架咁嘅，好似係跑車一樣。又係嘅，又都係似跑車嘅。一定有，唔使呢度直行可以衝，一路飛過去嘅。我哋抵達咗另外一個碼頭。哦係喎，北頓碼頭，我哋停一停車先。漂個漂浮先。好，有得喺嗰度 spawn。好，我哋到達咗北頓碼頭嘅站北灘。跟住我哋去邊度啊？嗰幾個碼頭，好多碼頭嘅呢度。我哋攞到4個碼頭啦。第四區第二個碼頭完成。我哋已經攞到4個碼頭啦。我哋喺第4區又有4個碼頭。好，我哋拎埋北灘，應該就碼頭。我諗我哋拎咗北灘就應該可以走噶啦。我哋仲未去東琴市嘅碼頭，乜鬼東琴市？唔記得叫咩名，東嘛，東湖碼頭？東門，唔知東咩，東咩海旁嗰個。你搭北灘？哇，係咁分嘅。好爽喎！一路係綠燈，老天爺開咗條路俾我哋行，超爽嘅路。係仲要瘋狂綠燈。我哋去到北灘，我哋就諗下點搞啦。一陣間，我我哋係我哋一係就行山路，但係冇紅綠燈，但係啲路好複雜；一係就行平面，但係好鬼多紅綠燈。我唔要等，所以我哋就會行其他。好，我哋有北灘停一停喺呢度先啊！到啦，第四區所有任務。好，我哋到攞咗第5個碼頭，我哋行啦。我哋行山路定係平路啊？山路。山路啦，山路冇紅綠燈嘅，我記得嗰度唔係得一個。我哋會經過好少紅綠燈，我哋行山路啦。希望係綠燈。同埋山路行單車係好合理。係。請留意，你哋喺第7區會有2個碼頭。嚇！咁即係要我哋呢個路程應該行咗好廿幾公里啦。應該嘅。啊！轉彎，落底彎。卡住咗。Welsa。最點算好啊？嚴重嘅撞車。一齊撞添。OK， 我嗰架推咗出嚟啦。我嗰架推唔到啊！哇！而家好嚴重嘅件事。等陣跌咗落去啊！呢架車點算好啊？我都要推。騰唔出嚟啊！我哋而家發生咗意外啊！請各位等一陣。請感受呢個整車如果呢個整車唔計㗎，我哋陽光群島整車係好暴力嘅。加速啦！哇！好彩撞車嘅時候冇人喺上邊啊！如果呢度反車唔係㗎，好彩呢度反車唔㗎。係冇錯，好彩啱啱撞車嘅時候冇人坐喺嗰度㗎，如果唔係就捅咗佢條。
OK，let's go。係我啱啱木先生坐咗喺上邊，嘟嘟嘟嘟嘟，即係俾人捅咗。如果係間斯士安大，好啦，我哋一陣間經到北島學校村，唔知會唔會見到一班學生哥？我係好鬼煩。堂仔，我要逆線。哇！逆你線嘅，條友做乜鬼啊？我冇下車，我冇下車。等一陣。逆線行駛行啦， ，wait me。你仲快過我。哇塞！ What are you doing？差啲反咗車添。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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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嘢冇人要上去。北島山頂我哋係唔會上去嘅。北島山頂好孤立，得4個 A 一條線喺嗰度停。轉個靚彎。非常近巨石路，我覺得。我哋而家要到達巨石路，答案就係冇人喺嗰度等車，應該放晒學啦。哇！等陣我幫我電腦插個電先。好啦，哇！竟然仲有啲學生哥，唔知道係咪定係家長？定係老細？喂，先生，你喺度做乜鬼啊？你行錯路啊！喂，翻嚟。哦，哇！啥？唔係喎，好似係我行錯路喎。其實我哋唔應該兜入去個學校嘅，我哋應該直行。我卡住咗。你用力啲飛出嚟。OK。直行。景橋搞八達通。玩。哇！呢個欄杆。Congratulations 啊！我係堂仔，我會逆線。呢個唔計逆線，因為呢個唔係雙白線。不過我諗應該都計嘅。點解個巴士站會有燈嘅？ Congratulations！我失控啦。好彩你冇反車嘅啫，如果我哋就穿紅綠燈食咯。我哋停翻個綠燈先。我哋喺前面停翻個綠燈先。冇啦。我哋轉右。OK。哇！呢個商場好犀利啊！佢個名叫未命名商場啊，真係好犀利啊！哇！商場。仲要有一個未命名商場添，好叻叻啊！唔通個巴士站叫未命名商場？埃湖東路有可能作者實在諗唔到叫咩名啊！睇一睇先。佢叫未命名商場啊！未命名。名商場。命啊！好快就到我哋啦！都未有咁耐嘅。我哋啱啱 miss 行得啦。睇下呢個巴士站叫咩名先。好嘅。北島花園商場花園。我哋停喺行人路。行人路行個屁咩都冇人。有北島商場會突然間變咗命名。行啦。好，再停多個，唔使。好，我哋轉咗落去呢度。咁多鬼紅綠燈嘅。嚟到呢度就一堆紅綠燈。哇！北島花園超多紅綠燈。
走，我掟個靚彎先。喂，先生，唔好撞我啊！你自己都差啲撞咗。轉左定右？錯路。轉右啦，我諗應該。呢度轉右應該得嘅，我啱啱行唔使行錯咗路添。呢度轉右落去應該都得。轉右去愉景圍，愉景圍滾。德里鎮。嚇！村嘅德里鎮勁。唔好衝紅綠燈啊，先生。我係堂仔。所以咧，好咧，好鬼超斜嘅斜路應該唔知係咪？堂仔嘅效果。注意，直行。飛車先。有冇紅綠燈？咁窄嘅條路。哇！轉右。呢度轉右定嗰度轉右？你喺邊啊？我喺啱落波嗰度。你落咗波直行。哦。With my me 啊！車王。好，轉右。Yes。漂浮先。飄乜嚿？停紅綠燈啊！啊，蠢材！哇，先生，我喺度瞓覺啊！尷尬。停啊！而家又要我紅燈啦。切。我哋轉左。飄一飄。我哋轉左。我哋陣間就會經過海怡島嗰個位啦。唔係啊，我哋行人路，唔係啊，行唔到。行人路。行人路有巴士站頂住，所以行唔到。我哋喺終點，我哋終點站係海怡島。係。Horizon 海怡 Bus。島巴士總站。海怡半島。海怡巴士。行得你。一直喺度玩嘢，褪前。哦，綠燈啦，走得。掟個靚彎先。見個靚面。超級唔靚嘅彎。下次唔好喺右邊轉左啦，蠢材。但cut 你個上線先。玩。You are fire。轉左定轉直？直行，轉直係乜水？請問？停住！直接做咗一個漂浮。好，繼續直行。直行。喂，take me 啊，大佬！陽光嘅。我記得東錦葵嗰度好似都有個碼頭，好似。東錦葵碼頭咯。哇，啱啱。東錦葵嗰個我唔確定係咪碼頭，但係我哋兜入去睇下先啦。去個加油先。單車使乜加油啊？出翻去。但係單車係車，要咗人啦。唔係啊，傻仔！你兜入去單車度唔使等紅綠燈咯，就係你兜入去加油站唔使等紅綠燈咯。又漂浮咗一刻。Oh shit！ 哇！什麼事發生？冇事發生。我唔知呢個係咪碼頭啦，但係我想問下，點解會有個路面漂浮喺水上面？你去邊啊？我到咗東錦葵啦。轉直定轉？我冇嘢咯。轉直係乜鬼嘢嚟㗎？請問呢個係咪碼頭咧？喺近海邊，我唔確定係咪。唔係碼頭。哦，咁我哋唯有繼續行啦。
海婆嚟㗎。喂，乘客上唔上車啊？你一上車我突死你啊！啊！買可樂啊！加唔加落去吹風？加唔加落去撳晒啲風hello。而家去邊個碼頭咧？緊東湖碼頭，但係我哋離嗰度仲好遠。講得冇錯，1公里要揸5分鐘，我哋而家揸咗好鬼耐。堂仔要霸行人路，滾！冇行人路啊！呢度俾人塞住咗啊！俾人攞個屎窟窿塞住咗。好少少咯。好，我哋轉咗。好，掟個靚。卡北啊！我哋喺嗰度兜過嚟呢度就唔使俾個錢咯，都冇經過嗰個收費亭。點啊？俾我哋免費啊！請保持單車安靜。唔知我哋噏乜水？黑邊提示：請保持單車安靜。如果 He's a bike king。邊位？哦，J2R，做乜鬼啊？大家我宣布一件事，我將會3個月內後辭職。乜啥？辭職唔係辭職，退休，我都要3個月後退休。點解？我不停咁樣俾啲乘客鬧我喺 Flyskip 嗰度不停咁樣俾乘客鬧，不停咁樣俾人鬧拗實，不停俾人停咁樣。我哋你入唔入嚟啊 G 啊？唔知啊，咁你要唔要做我公司啊？你公司唔使啊。係咯，你公司乜都冇嘅。我自己夠有間房㗎嘛。同埋你公司乜都好啊，我 BS 啊。精神啦！阿汪仔，你去咗邊啊？我去咗轉車站。第7區轉車站喎。好啦，我哋到咗呢度啦，我哋轉右先。哎呀，撞咗車唔緊要。喂，咩唔開把？等我一陣。你係咪 driver？ 咩啊？你係咪 senior driver？咩 senior driver 啊？你講邊度？即係部 senior bus， 你係咩 level？ 唔係 training 啊？SD。救命！你點樣 join 到個 server？join 唔到喎。你講邊個 training server 啊？喺邊個 train server？你講紫荊巴士啊 join 唔到啊？係咪紫荊巴士啊？係啊。你要睇佢 training time 喎。我知，但我睇住我自己個 timer 搭正0.000，我 join 0.00。哦，唔記得同你講。我唔記得同你講啦。BBD training 咧都好多人㗎，你喺佢開始前大約2秒鐘入去個 server 就得㗎啦。因為如果你0.0分先入去嘅話，就嚟唔切㗎啦。因為會有好多人入去，跟住個訓練員就會立刻 lock 咗個 server 去。大家贊唔贊成辭職啊？大家贊唔贊成我退休？如果唔贊成嘅，請講嘢。我唔贊成。
OK 唔贊成 OK good。我哋而家揸過去東湖碼頭先，準備到啦。我哋用大家你哋學校可能聽日唔會，可能聽日停課，因為有嘢要清理。我學校係都係話會，如果有嘢清理就要停課定係點？係咩？流緊啊！我家長係咪喵肩啊？係咪喵肩啊？陽光群島喺4點半改發8號東北烈風立收聲8點半4點半，係啊，東北風球啦。而家5點幾啦，大佬。陽光群島啊！哦，頻道都係5點幾。你去咗邊啊？你喺邊？陽光群島改發，邊有陽光群島喂，GAR 你揸單車，跟住幫喺粵音旁海旁路，算啦，你幫喺 CSB 的啦。喂，揀車，揀車。我咪幫喺 CSB Apple 啊！咁我哋我哋仲會出第2 part 嘅。